Hello， 北基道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咧就系香港国际机场喺三月咧就出现咗故障，跟住咧去到月尾咧就到樟宜机场都有少个通关嘅问题，影响嘅时间就短咗少少嘅。不过亚洲另外一个地方又出现问题咯，呢啲都系大地方嚟噶。四月三号全日空去自己嗰、那个啊全日空。ANA 系统死机，55班航班咧需要取消，影响咗6700人，机场出现非常挤塞嘅情况。好啦，日本全日空国内航线啊，4月3日下午发生故障，一度无法预约和办理登机手续，即系成个系统都死咗。时间咧就短啲，系啊，持续咗1个钟头左右咧，期间有大批旅客受到影响。日本嘅媒体报道啊，50多个航班。要取消，事件导致日本多个机场出现挤塞情况，因为一个机场出现问题，原来打爆咁多个。日本放送协会啊 ，NHK 报道啊 ，ANA 啊，呢个全日空啊，国内航线下午2时10分左右出现故障，至下午3点11分左右咧，使用备用系统死机，时间持续咗1小时。受事件影响，嗱1粒钟啫。但是日本各大机场多个航班呢就要推迟咗唔同起飞啊时间啊，所有嘅嘢都混乱啦，亦都有好多个航班要停航。报道指啊，截至下午6点45分共有55个班嘅航班或者决定要停飞或者直头停飞，受影响人士呢大约6700人。好啦，位于东京最大嘅羽田机场呢亦都有大批嘅客呢、这个旅客呢等候登机手续。由於日本各個機場咧都有全日空升降嘅航班，因為咁嘅關係，多個機場就出現咗呢個擠擁情況。嗱，唔係機場問題啊，係佢個航班嘅系統、登機系統冧咗，就搞到好多個航機場都好排長龍。其中羽田機場第二航廈咧，櫃台出現咗長長人龍，工作人員忙於應對解釋，包括用擴音器傳達信息，講述咗最新情況。有准备飞往呢个石川县小松机场出差嘅男旅客话：，喂，行李已经送咗过去啦，但系预约嘅包车啊，不能准时，令我相当为难，对工作嘅影响都好大嘅。全日空作出公众道歉，指将继续会查明出事嘅原因。有 Chester 嘅网民直头响呢个直播咧，就自己响羽田机场嘅情况，得一个字，就系好惨啦。折腾咗几个小时，终于等到有飞机上啦。其实呢啲好小事嘅啫，但系如果你放大去睇，就会变成好大件事。放晒去睇就系一件小事，个零钟头咋？喂，个零钟头今次就唔系一个机场问题啦，系一个航空公司嘅问题啦。所以我哋而家嘅生活完全依赖咗，所有嘅嘢都系用 information， 所有嘅登机系统。备份嘅系统又唔系可以即刻去 recover， 大家就要想象一下未来如果所有嘅嘢突然个 network 死晒，大家都冇 data 嘅时候，就真系死晒嘅咯。你谂下，你有冇试过？喂，如果有电话冇数据 ，network 收唔到，我冇办法 communication， 个人即刻烦躁，因为太方便啦。以前你唔会咁噶，等咯。哦，死机啊，登唔到机啊！嗰、那個 conveyor belt 出現問題啊！呢、這個登機系統用人手慢慢去都冇問題，但係而家我哋已經習慣咗呢個生活模式啦嘛。當呢個生活模式令到我哋係完全嚇、啊、快到好鬼舒服、啊，你享受咗個 benefit 之後，可唔可以翻翻轉頭啊？原來呢個世界翻唔到轉頭㗎，一翻轉頭，你話10分鐘啊，你即刻喺網上就講，喂，好大件事啊！你見唔見到啊？哇，好多人排隊啊，諸如此類。以前有耐性嘅，而家大家都冇咗㗎喇。但係亦都係要思考另外一個問題，倚重科技嗱，我係一個科技背景嘅人，但我話過分倚重科技，聽清楚，過分倚重科技呢係會點呢？大家要深思啦。我自己不斷都係問緊自己一個問題，喂，你諗下你自己買嘢咋嘛，而家你係咪好方便，係咁嘟係咁嘟，佢一定俾你嘟㗎喎，嘟唔到佢會問你，喂，你個銀行冇錢啦，我借住俾你先啦。你介唔介意啊？梗係唔介意啦，用咗先啦。你都唔會去考慮好多好多嘅問題，因為方便啦。
科技帶俾我哋嘅生活係非常方便，而家就係㗎喇。但係當我哋收返呢啲之後，你又覺得好唔方便㗎喇喎。但係有冇顧及效果呀？大家都冇㗎喇，而家已經唔記得咗啦，只係覺得嘩好過癮喎，享受囉，享受係俾你嘅 benefit 囉，用咗咗好多錢囉，唔知第時你點還錢呢？一樣咋嘛，而家就係已經荼毒咗我哋㗎喇，你冇乜返返轉頭㗎喇喎，因為俾咗一個好方便你㗎嘛。你而家會唔會用錢？唔會㗎喇，用數碼錢㗎嘛。但係你有冇考慮下，喂嗰啲係數字嚟㗎咋嘛。大家三思一下啦。我遲啲會探討呢個問題同大家詳細分析。好，多謝各位繼續支持不羈道，點讚訂閱啦。